我又發現到咗一種嘈交嘅藝術。當你突出呢一句嗰個時候咧，基本上啊，無論係咩處境，喺上方或者下方都好咧，都會令到對方啊立即縮一縮，之後咧就會質疑自己其實講嗰啲嘢啱唔啱嘅咧。句說話就係你唔係我，你唔會明噶啦。基本上你一掉出呢個說話，對方都會喺度質疑緊自己，就講嗰啲嘢係咪真係唔啱咧？我係咪真係唔了解你咧？假如如果四周圍有觀眾嘅話，仲死，立即俾到種壓力去，令到對方覺得自己好似冇同理心，唔明白你嘅處境。呢個就係道德同埋同情綁埋個牌嚟嘅。打個比喻啊，喂，朱莉對你咁好，點解同人分手啊？唉，你唔係我，你唔會明噶啦。冇嘢講噶咯，咁樣，咁你再扯人啲啦，搭多呢一句落去，當你好似我咁，你就明噶啦。喂，就完完全全咧拉開咗我哋距離啊！我哋嘅層次好唔一樣啊！我咁高，你咁 low。打個比喻啊，唉，你都唔明白嘅。當你大個咗之後，你就明噶啦。或者老母同你講，唉，你啲咩做人老母，都係做人老母，你又知痛噶啦。又或者好似老闆咁樣，點解仲唔加你人工？唉，你都唔明嘅。當你做咗老闆嗰個時候，你就知道幾辛苦噶啦。咁唯要等到我長大啦，之後再做埋老闆啦，我終於明白，原來嗰個時候我嘅老闆係PUA緊我。